各位弟兄姊妹咧，主內平安。大家有冇聽過泰晤士高等教育嗰個嘅研究報告啊？上年做過研究，講到呢一個2025年係呢一個世界大學嘅排名100名裏邊咧，香港知唔知有幾多間入圍啊？5間，全對嚇。咁啊係港大35，中大44，科大66，城大80，理大84。一個咁細嘅地方，竟然咧有5間大學入圍咧，係100間世界嘅大學排名。所以有人建議將香港打造成國際高等教育樞紐，似乎都有呢個基礎喎，係咪啊？正因咁嘅緣故，或者導致到咧有唔少嘅人，佢哋竟然咧用假學歷進入呢5間嘅大學裏邊。香港大學據估計咧，上年發現咗5月開始咧，可能超過100宗以上。跟住各間嘅院校都開始咧驗查申請者佢哋嘅學歷嚇，有啲用假學歷啦，有啲又將個分數改咗啦嚇，嗰個嘅 IELTS 唔夠分數就改到夠分數嚇。咁結果咧就有啲被證實咗之後咧，就係控告，要面臨咧刑事起訴，唔單止失去學業，同時咧係咧要可能坐監，雖然唔係好長，可能3個月啦。但係咧，我哋見到嘅就係原來好多時候造假唔單止係欺騙別人，同時都自己呃自己。其實未達到嗰個標準嘅，不過咧都我哋叫做話即係濫竽充數，哇！覺得自己夠啦。今日同大家講嘅信息好簡單，名副其實。咩叫名副其實咧？我哋先講基督徒。基督徒呢個名嘅意思係乜嘢？維基就話基督徒係相信耶穌係基督，係神嘅兒子，跟隨佢教導嘅人，有時泛指教會嘅成員。呢一種嘅定義係咪準確嘅咧？當人自稱係基督徒，或者被人稱為基督徒，佢係咪就係基督徒咧？有冇聽人講過？哇！佢都唔似基督徒嘅。有啊，希望嗰個唔係你啦。佢唔似基督徒咩意思啊？喺人嘅心裏邊覺得，原來基督徒應該係咁樣嘅，似乎佢就唔係好達到嗰個標準。每個人心裏邊可能對基督徒咧有一個特定嘅想法，有啲可能心裏邊嘅一啲嘅期望要求。咁當然啦，佢話我啲似基督徒嘅，係咪真係基督徒咧？都值得商榷。嗱，基督徒呢個詞咧，希臘文嘅意思，即使係屬於基督或者係追隨基督者，有時簡單翻譯為基督人。聖經原來新約裏邊咧，先出現咗3次基督徒呢個名嘅喎。第一次可能大家熟悉嘅就係門徒稱為基督徒咧，係從安提阿起手。呢班係安提阿裏邊教會嘅弟兄姊妹，被人稱為基督徒。唔係佢哋自稱，係被稱為基督徒。由呢度開始。第二次就係當保羅喺呢個嘅諸王面前，嗰啲貴族面前咧，去講自己嗰個嘅係生命改變嘅見證嘅時候，去講完同亞基帕王講，你都知道呢啲事噶嘛？係咪啊？亞基帕王當時就咁樣回答，佢話：你想小微一勸，便叫我作基督徒嘛？或者翻譯為：如果你勸下我，幾乎叫我做咗基督徒咯你講嘅嘢好似喺度提我，叫我，係咪真係得咧？第3次咧係彼得提醒教會嘅弟兄姊妹，佢話：若為作基督徒受苦，唔好以為羞恥，都要因這名歸榮耀俾神。係啊，當時基督徒佢哋係俾一啲唔信耶穌人咧去稱呼嘅。如果基督徒之間佢哋彼此稱呼就唔會叫基督徒嘅，會稱為弟兄姊妹，或者話佢係門徒，係聖徒，係人哋稱。而人哋稱佢哋為基督徒嘅時候咧，都唔係一定出於讚賞同埋善意嘅，有時係有少少笑啦，甚至乎咧就係
問清楚，如果你係基督徒的話咧，我就會點樣對付你？可能會告你啦，可能排你即係排他啦，排你出一啲嘅公會啊，甚至乎咧會控告你，等你俾人哋捉去坐監嚇。無論係自稱又好，或者被稱為基督徒都好咧，係咪就係基督徒咧？點樣判斷邊個係真，邊個係假嘅咧？從前喺嗰個時間，基督徒係會被針對、被恥笑嘅一群。我諗大部分人唔會刻意自己冒認自己係基督徒嘅。如果有人話你係基督徒嘅時候，假如你唔係咧，你要即刻反對，我唔係啊，佢先係啊。大概冇人係好願意、好想佢咧冒認基督徒嘅。但係時勢唔同，今日或者有人因為某些原因、某些利益嘅緣故，會稱自己係基督徒。而人哋聽到你係基督徒嘅時候咧，似乎個評價比較正面啲嘅。大概你都係一個幾好嘅員工，大概你都會幾誠實，所以咧就會係可能請你啦，或者信任你所做嘅事情。無論係自稱又好，人哋稱你係咪基督徒都好咧，係咪真係基督徒咧？咁基督徒係乜嘢意思咧？我哋可以咁講，基督徒就係相信耶穌係基督，係永生神嘅兒子，知道耶穌為我哋嘅罪死復活，願意真誠悔改，接受耶穌作救主同埋生命嘅主，而且接受咗之後，願意遵從主嘅教訓生活。呢個就大概就係基督徒嘅講法。用一種簡單講法，就係基督徒用信心接受耶穌進入佢生命裏邊，讓耶穌喺生命裏邊咧有一個位置，同耶穌建立生命嘅關係。我哋有時會用呢個圖畫嚟講，十字架就係耶穌基督喺人嘅生命外邊嘅呢個，你點講都好，唔係基督徒，除非讓耶穌進入佢生命裏邊，就係基督徒。可以話開始。大家有冇聽過呢個人啊？葛培理嚇，著名嘅佈道家。佢1949年9月開始成立佈道團，喺洛杉磯舉行佈道會。由嗰時開始，帶動咗全國嘅佈道會熱潮。喺1950年就成立咗葛培理佈道協會嚇，就開始咧舉辦好多嘅葛培理佈道大會。喺美國開始，然後去到世界各地嚇，估計咧係前後總共有1億1千萬嘅人曾經參加過葛培理嘅佈道大會。嗱，呢幅圖畫唔係睇演唱會，唔係睇世界盃，係聽葛培理講佈道大會。我諗喺我個年代，美國被視為一個基督教嘅國家，大部分美國人都會自稱係基督徒。葛培理點解要喺美國舉行佈道會咧？點解佢要向美國人傳福音咧？會唔會多咗啊？冇乜用啊！佢哋都係基督徒啦，都已經話自己係基督徒啦，仲使乜傳福音俾佢聽啫？仲使乜搞佈道會啫？理由好簡單，就係呢班嘅美國人，佢哋話或者自認為係基督徒。不過事實係定唔係啊？好多美國人根本就唔係真基督徒，佢哋嘅生命同耶穌係冇關聯。所以葛培理佢話：我有一個信息，耶穌基督嚟寫喺十字架上邊，又復活。佢要我們為到罪悔改，用信心接受佢做主同埋做救主。當我哋咁樣做嘅時候，我哋嘅罪都會被赦免。呢個就係要講嘅信息。無論你話定唔話係，或者自己認為係都好咧，你有冇真係去認罪悔改，接受耶穌做主同埋做救主咧？或者我哋可以試下咁樣去想象，正如今日我哋見到嘅喺教會裏邊有信二代、信三代咁佢哋自細都翻教會啦，係咪啊？可能喺孖肚裏邊翻緊嚟噶啦，每個禮拜都嚟團契主學甚至乎肯參加好悶嘅崇拜，做晒啦。係咪代表佢哋就一定係已經係基督徒咧？
究竟佢哋知唔知咩叫基督徒咧？佢哋識好多聖經故事啊！佢哋知道你所講嘅道理啊，但係係咪真係基督徒咧？事實上，佢嘅生命裏邊有冇認真嘅去決志信主，接受耶穌作為生命嘅救主咧？如果冇的話，返幾多次教會或者返幾耐教會都好咧，可能未必係真嘅基督徒。當我哋講基督徒嘅時候，我想同大家講下保羅。我哋先讀兩段聖經啦，一段即係加拉太書第2章20節，第二段就係腓立比書1章21節。請我哋弟兄讀加拉太書，然後請姊妹讀下面嗰段。弟兄請讀：我已經與基督同釘十字架，現在活着的不再是我，乃是基督在我裏面活着。並且我如今在肉身活着，是因信神的兒子而活。他是愛我，為我捨己。請姊妹讀。嗱，呢兩段說話都係保羅咧講出自己嘅生命。保羅嘅故事，佢生命嘅改變咧，喺《使徒行傳》有詳細嘅記載。保羅原本係一個逼迫信奉耶穌嘅人，佢以為咁樣做係熱心侍奉神，其實佢做錯晒。佢係敵擋緊神嘅心意同埋計劃，直到復活嘅主向佢顯現，佢先發現到自己所做嘅係完全錯誤。因為耶穌，靠着耶穌，我哋話保羅嘅人生咧有180度嘅轉變，180度嚇，唔係360度嚇。佢以前係逼迫信奉這道嘅人，而家走咗嚟呢邊，去忍受別人嘅迫害，因為耶穌嘅恩典同埋耶穌向佢顯現，佢甚至乎甘願被囚。最後咧，我哋知道咧，保羅都係殉道而死。保羅咁樣自白，佢話佢喺迦瑪列門下受教育啊，接受咧好嚴謹嘅宗教教育、律法嘅係教導，熱心侍奉神。佢逼迫信奉耶穌嘅人，直到死地，無論男女都將佢捉去坐監。佢又話：只是先前我為與我有益嘅，而家因基督都當作有損。佢話我已認識主基督耶穌為至寶。保羅生命嘅轉變唔係佢自己揀嘅，都唔係佢自己突然間醒悟嘅。其實完全係因為神嘅恩典同埋憐憫，佢一路錯落去，錯到底佢都唔知嘅，直至耶穌向佢顯現，係耶穌嘅恩典同埋憐憫。所以保羅話：我今日成為何等嘅人，係蒙神嘅恩才成。保羅深知道佢生命改變，要活出基督嘅生命咧，唔係靠自己活，係基督喺裏邊活着，唔係靠自己去努力，而係讓舊我與基督同釘十字架，使裏面嗰個生命咧係活出嚟，以至到佢能夠讓基督喺身上照常顯大。呢個係好重要。保羅嘅生命改變唔係源於佢自己。我哋話有啲嘅精神心理學分析咁樣，弗洛伊德話人有本我、有自我同埋超我。我哋有個自己啲所謂叫本性啦，有一個意識上面要提我哋有咩嘢應該做，咩唔應該做啦，造成一個矛盾，使到我哋喺我哋生活上面咧會受潛意識啊或者我哋嘅表現所影響嚇。咁我哋又睇到中國人就講到人有本善有本惡嘅嚇，人性裏邊有善惡，彼此之間咧有時有一個對立矛盾嘅嚇。究竟為善為惡係咪一念之間就可以咧？咁樣嚇嗱，我哋話基督徒講嘅嚇基督啊，活出基督咧，唔係嚇嗰個嘅超我或者我聖善而幫助到，而係完全嘅，因為生命裏邊有基督，以致我哋能夠可以咧係活出基督。我哋本身冇嘅嚇，唔喺裏邊嘅，係加咗入嚟，因為你信耶穌，耶穌喺你生命裏邊，然後讓呢個生命咧係活出嚟。明白嗰個分別啊？嚇，我哋點樣努力都好，
其實如果我哋冇耶穌基督生命，你點做都做唔到基督徒。保羅咁講，佢話呢個新人係新人，新嘅創造係照神嘅形象而做，裏邊有真理同埋仁義，仲有聖潔。從前我哋係點燈夜晚咧，就要用油燈嘅，係咪？可能我哋年代都好少啦嚇。不過我記得我嘅年代咧，就已經有火水爐啊，即係就係要透過火水先可以煲嘢嚇。電燈同埋油燈分別係有邊度咧嚇？嗱，兩樣嘢都可以發光嘅。當然啦，而家嘅電燈可以去到呢個嘅 LED 啊，光線更加高，用電更加少嚇。無論點都好咧，油燈咧就係當你去燃點嘅時候係會發光，不過同時咧會消耗一啲嘅油，以至咧佢轉化為咧係一啲嘅煙啦，甚至乎一啲嘅廢氣。而電燈咧就通過接駁電源咧，其實冇任何嘢嘅，係本身佢已經做咗個轉化，由呢一個嘅係電轉化為光，咁就可以照耀周圍。我哋可以咁想像，大概人嘅生命咧就好似油燈。我哋可以咧發光嘅，我哋可以將我哋美善嘅表現出嚟嘅。不過同時，我哋裏邊嘅本質仍有一啲嘅惡念，有啲嘅邪惡咧係唔可以完全抹殺嘅嚇，都有啲廢氣嚇，都有啲煙嘅。就算我哋幾努力咁樣去表現人性嘅美善咧，壓制我哋裏邊嗰種邪情私慾都好咧，佢唔會完全消失嘅嚇。可能我哋做得好，就見咗就俾人感覺係正人君子，冇做一啲嘅錯事。但係如果有時我哋控制唔到嘅時候，我哋裏邊嗰種嘅所謂叫做罪性，就會隨時會爆發，成為一個惡人。但係基督徒所講嘅嗰個嘅生命就唔係咁樣，係我個新人。新人喺裏邊咧係彰顯神嘅生命，去自然嘅。只要你俾呢個生命出現嘅時候，神嘅榮耀，佢美善嘅嗰種嘅聖潔仁愛就會彰顯出嚟。我哋靠著耶穌可以擺脫舊人嗰種嘅變壞，讓新人活出嚟。正正咁嘅緣故咧，你就會發現，原來你幾努力咁樣去教育人，去所謂栽培人，希望人能夠做好人、做好事，唔一定得。坦白講，我哋而家嘅時代，嗰個嘅大學教育越嚟越普遍，係咪？周街唔好咁講，即係大部分都讀過好多嘅書，都係大學生或者受過大學教育咁樣。但係我哋而家嘅人係咪真係好有禮貌咧？我哋而家人係咪好有愛心咧？你見下，你周圍望下，留意下人講緊乜嘢嚇，睇下啲人嘅態度。你發覺教育唔一定可以轉化我哋嘅人性嘅。係我哋個腦多咗好多嘅知識，有好多嘅技能，但係我哋嘅本相係改變唔到嘅。基督徒都一樣。當你信咗耶穌，你生命裏邊有基督。不過你活得有幾多成數基督咧？成數呢個字咧，即係幾多成即係以前咧，我哋話啲金咧，啲色金其實成數好低嘅啫嚇。咁後來而家啲金咧就係即係所謂叫成數高啲啦，99啊、999啊即係好多嘅，即係唔同咗啦，即係越嚟越純啦嚇。基督徒有幾多成數係基督咧？其實唔在於佢有幾多嘅聖經知識，唔在於返咗教幾耐唔在於咧佢識講幾多嘅神學。重要就係究竟佢生命同我哋嘅主嘅關係係點樣？有冇係聯繫基督？願意係好頭先首詩講嘛？係信靠、順服基督去依靠，將生命交俾基督，讓基督活出嚟，可以發出基督嘅香氣咧。喺教會裏邊，我哋見到嘅有好多嘅長者。佢哋冇讀過好多書都唔係識好多聖經嘅知識不過佢哋嘅生命，你見到係好似基督，佢哋嘅愛心、對人嘅關懷、對教會嗰種嘅委身，佢哋
成數高好多，有時比我哋啲牧師傳道都好啲添。弟兄姊妹，你覺得你嘅生命係點樣？宋尚節著名嘅佈道家，佢唔係詩人咧，又唔係音樂家，不過佢寫首詩歌叫做《靈裏生活》，大家聽過未啊？原來好多人都冇聽過嚇。佢深刻咁樣咧，佢可以將保羅所講嘅活着不再是我講出嚟嚇。未聽過係嘛？十字架上與主同死，同葬這同復活啊！冇錯啦，即係佢講到如今一同升到天上，活着不再是我，係主住喺裏面佔領一切。看主所看，說主所說，求主所求，作主所作，愧我嘅主。佢進一步話，佢話不是自己努力掙扎，係主裏面動工；不是自己去模仿基督，係主喺裏邊長大，係主喺裏邊咧變化一切，使我哋能夠愛主所愛，樂主所樂，憂主所憂，負主所負。主嘅心就成為我哋嘅心，以基督耶穌嘅心為心。佢都同我哋分享到，佢話唔係自己想做乜嘢，只係想主嘅旨意成就；唔係自己奢望乜嘢，係主要願意主嘅話成全。主住喺裏面實現一切，聽主所許，信主所許，愛主所許，望主所許，主話必成。耶穌基督喺你生命裏邊，主喺裏邊改變一切，佔領一切，轉化一切。呢個就係基督徒嘅生命嗰個轉變，好似保羅咁樣。從前係逼迫信耶穌人，而家係甘心為主受逼迫，為主被囚，忍耐彰顯基督嘅生命。佢話活着就係基督。講完基督徒，講完保羅嘅見證，我想講教會。請大家咧先讀呢兩段聖經啊，就係保羅其中所講嘅。咁就我哋有節錄部分啦，咁我哋一齊讀好嘛？因為從頭一天直到如今，你們是同心合意地興旺福音。只要你們行事為人與基督的福音相稱，同有一個心志站立得穩，為所信的福音齊心努力。因為你們蒙恩，不但得以順服基督，並且為他受苦。嗱，腓立比書係保羅寫俾腓立比教會。佢好愛呢間教會，佢每一次為呢間教會祈禱嘅時候咧，係心裏面充滿感恩。一開始佢就話咧：我睇到你哋從頭一天起，即係當保羅去傳福音喺腓立比教會裏邊傳福音嘅時候咧，佢第一次一去到馬其頓就係第一間教會就係腓立比啦。嚇，佢就話佢哋已經同心合意咁興旺福音。佢祈禱求嘅就係讓呢班嘅弟兄姊妹咧能夠行事為人與基督嘅福音相稱。嚇，讓佢哋可以咧為福音係齊心努力。甚至乎因為傳福音，因為為主作見證咧，係甘願為佢受苦。我哋講教會係乜嘢咧？嗱，教會其實唔係建築物啊，我哋話呢個叫教堂或者禮拜堂嘅地方嚇。甚至乎你可以話咧，而家呢個係一個嘅木村，係一個共享空間咧，係地方嘅啫。其實教會咧都唔係宗派，宗派係一個組織，聯繫一啲咧係好接近嗰個信仰堅持嘅一班嘅，即係一個群體，一個嘅係嗰個宗教組織啦嚇。其實教會係乜嘢咧？教會就係基督徒嘅群體，一齊走埋一個地方裏邊咧，係走埋一齊，弟兄姊妹咧係與合一，去咧見證耶穌同埋傳揚福音嘅屬靈群體。啊，保羅佢話佢為到腓立比教會感謝神，因為佢哋去興旺福音，同心合意，為所信嘅福音齊心努力。佢哋甘願為基督而咧受苦。嗱，教會係基督徒嘅群體。教會之所以為教會，其中唔可以少嘅咧，就係乜嘢咧？就係傳福音、見證耶穌。如果教會唔傳福音、唔見耶穌，大概就唔係真係教會。啊，呢個係一個唔可以冇嘅嗰個元素，見證耶穌，話俾人聽。我哋係信耶穌嘅人，我哋係做緊耶穌要我哋做嘅事情，要讓人認識耶穌嘅愛，耶穌所成就嘅救恩。教會去傳福音，去作見證，唔係只能夠就唔係只係靠講嘅，係要活出基督徒嘅生命，
使別人能夠從我哋嘅身上邊見到耶穌。人唔係淨係想聽到我哋話俾你聽，神愛世人，耶穌為人死，佢都想見到基督徒點樣愛佢哋，關懷佢哋，點樣能夠咧透過服侍，俾你知道原來神嘅愛點樣。啟示錄記載咧，耶穌要約翰寫信俾7間嘅教會，喺亞西亞土耳其嘅教會7間啊。其中第5封信咧就寫俾撒狄教會，佢咁講：你要寫信給撒狄教會嘅使者，說：那有神嘅7靈同埋7星嘅話，我知道你嘅名係活，其實係死嘅。撒狄教會係一個有名無實嘅教會，名好好聽啊，係咪啊？但係冇質噶，按名係活，其實係死。第7封信寫俾老底嘉教會，佢話你要寫信俾老底嘉嘅教會嘅使者說：我是富足，已經發財，一樣都不缺。嗱，教會弟兄姊妹以為我好富足啊，我已經發咗財啊，乜嘢都唔缺乏嘅。但係耶穌點講啊？佢話卻不知道，其實你係困苦、可憐、貧窮、瞎眼、赤身。老底嘉教會其實係外表風光啊，裏面淒愴，虛有其表。係佢哋有錢，不過佢哋生命係貧窮，係瞎眼，係可憐，係赤身。弟兄姊妹，呢2間係確實教會嚟嘅，不過個見證係相當失敗，已經過去咗啦。聽講而家你去土耳其揾唔到呢2間教會嘅痕跡，係咪？到底聖利道潮語浸信會係咪名副其實嘅教會咧？我哋係咪名副其實基督徒咧？唔單止係聖利道，希望博愛潮語浸信會或者所有香港嘅教會都係真實嘅教會，裏邊嘅弟兄姊妹係名副其實嘅基督徒。我哋唔係淨係掛個名，我哋願意喺個時代裏邊用我哋嘅生命，用我哋對人嘅愛服侍，去見證耶穌，去傳揚福音。今日我想同大家講一個嘅故事，作為一個結束。個背景唔係好清楚，你其實見到咧側邊嗰度咧好多墓碑嘅。呢個係伊姆村喺倫敦。大家如果你有讀歐洲歷史，知道咧17世紀中期嘅時候咧，歐洲爆發咗一場好嚴重嘅叫做傳染病——黑死病，聽過未啊？即係鼠疫啊！當時啲人唔識患咗鼠嘅咧，好多都會死。1年唔到咧，歐洲大概已經減咗1半嘅人口。其實英倫半島以倫敦為中心嘅南部咧係重災區，好多人已經受感染嘅。奇怪就係佢哋北部上邊竟然能夠幸免於難喎？點解咧？其中就係因為呢一個嘅伊姆村。呢個伊姆村就喺呢個南北半島裏邊嘅接壤嘅村莊。咁當時咧，其實就係有一位從倫敦嚟嘅商人，佢已經染咗黑死病啦，就咧將呢個病咧帶到個村。當村民發現到之後，會點啊？好驚，可能都好嬲啦，係嘛？個個都諗住走，南部就重災區，走去北部。當佢哋正係咁諗嘅時候咧，一位威廉牧師堅決咁樣反對村民朝北逃走。佢同村民講，佢話：我哋邊個都唔知道自己有冇感染。如果感染咗，逃都逃唔到，都會死。但係當我哋逃出去嘅時候，就一定會傳染更多人。所以佢話留低啦，用我哋把良善傳遞下去啦，使後人能夠因禍得福。村民聽威廉牧師嘅勸說，表示願意留低。喺呢個黑死病肆虐，令到成條村344人死剩33人，而呢33人裏邊咧，好多都係未成年嘅孩子。
威廉牧師最後自己都染病而死。但係呢個嘅醫務村，因為佢啲行動咧係成功咁樣阻截咗黑死病係向北傳播。喺佢哋未死，即係感染咗病未死嘅時候咧，威廉牧師就幫每一個垂死嘅病人講，佢話：你想你哋墓碑寫乜嘢字？我幫你寫低。嗱，呢度啲墓碑裏邊就每一個人都寫上佢哋一啲嘅感言，一啲嘅墓誌銘啊。好多人去旅客嘅時候咧，就睇你裏邊所講嘅嘢。威廉牧師裏邊佢只係寫咗一句嘅説話，佢話：請把良善傳遞落去。請把良善傳遞落去。呢個係一個生命嘅見證。人都會死，但係唔好失去對人嘅愛，唔好淨係為咗自己，嘗試把良善留低。威廉牧師嘅生命影響成條村，呢條村嘅信徒，佢哋願意犧牲自己，可以話咧拯救咗大半個英倫半島。威廉牧師佢慈悲憐憫嘅愛心，同埋呢班村民嘅犧牲，阻截咗瘟疫嘅蔓延，延續咗聖經所教導嘅嗰種無私捨己嘅愛。讓我同心嘅低頭祈禱。親愛主耶穌，我哋真係感謝你，因為你為我哋寫十字架上邊三日復活。只要我哋每一個願意相信耶穌嘅人，接受你做救主同生命嘅主，我哋都得着生命呢個嘅改變。求你幫助我哋，唔單止信，讓我哋活出所信，將你嘅見證去顯示出嚟。主，你都係教會嘅主，願你真係幫助我哋，能夠可以喺呢個地方同心見證興旺福音，讓我哋為我哋所信嘅福音齊心努力，能夠以愛神服侍人作為我哋生命嘅榜樣。主啊，讓我哋嘅見證能夠榮耀你，成為更多人祝福。我哋誠心嘅祈禱，奉賴主耶穌基督聖名祈求，阿門。